喺四書裏面嘅大學又係咁樣講嘅一句說話，我止於至善，知止又能定，定又能靜，靜又能安，安又能慮，慮又能得。嘅意思就係話，當我哋知道咩係善美嘅時候，就停喺個地方去，好欣賞到一個景裏邊一個好觀景嘅地方，就停喺嗰度睇下風光嘅樣。當我哋停喺嗰度嘅時候，就能夠定落嚟嘅心去定，知止原能定，定又能靜。當定落嚟嘅心就可以安靜永遠，安靜落嚟啦。靜又能安，當靜落嚟就可以安住，安於本分，安於我哋所有一切身邊嘅事物，都唔受影響，安分，安於我哋位置，不受他影響。安又能慮，咁樣又去思慮，感悟一切，慮又能得。所以萬物靜觀皆自得，都係類似嘅意思啦。